好，咁今次題目就講個 mean 就叫45分啦 ，Amy 就拎到咁多分，阿 Ben 就拎到咁多分，佢哋嘅 standard score 就分別係-2同埋3啦。咁其實你會發覺同評好唔同嘅就係有個 K 喺度嘅，咁但係你唔需要即係唔需要諗呢樣嘢，唔需要刻意去處理，你只需要知道佢哋相差幾多分就可以啦。你將阿 Ben 減走 Amy 就係相差25分啦，將阿 Ben 嘅 standard score 減走 Amy 嘅 standard score 就係相差5個 SD，OK， 3減負2係5。咁而家相差5個 相差5個 SD 啦，就係等於相差25分。咁即係相差1個 SD 就即係相差5分啦。好啦，你再望一望，阿 Kathy 係幾多？即係比個 mean 高幾多個 SD 啊？比個 mean 高5個 SD， 1個 SD 係5分，5個 SD 係25分。我哋將個平均分45加5個 SD 就會緊到係即係70啦，所以答案係 B。